各位好，歡迎嚟到呢個共情四部曲，這樣說孩子才會聽。今日係第二課啦，咁就喺上一課咧，就大家即係同大家分享咗一啲教養嘅執念啦，同埋點樣轉念啦嚇。轉念係好重要嘅，一旦你個念頭唔轉過嚟咧，其實就好難去學後邊嘅方法啦。係嘛？甚至亦都咁講嚇，你喺往後用呢啲方法嘅時候咧，我話俾你聽，你嘅執念會一再彈翻出嚟，所以人要轉變嗰個念咧，其實都需要一個 practice 嘅過程。所以喺 parenting 裏面咧，我成日話好有趣嘅，即係譬如我哋一係冇，即係唔跟住去學嘅啫。跟住去學嘅時候，當然好多即係教養嘅方法都教大家去改變一啲行為啦，改變一啲同時候就講嘢方法啦。但係你發覺，即使我講咗呢啲方法俾你聽，你做下你都發覺，哎呀，點解自己又好似故態復萌嘅咧？係咪？嗱，亦都由此可見咧，就係原來咧，我哋作為成人去學一啲嘢，或者改變我哋嘅習慣，改變我哋嘅態度等等嚇，原來都唔容易嚇，都需要一個學習嘅過程。咁更何況細路仔啦，係嘛？細路仔要學習去建立一個習慣，其實佢需要功夫更加大。所以有陣時係我哋必須有耐性咯。亦都咁講就係唔可能冇耐性啦，因為如果冇耐性，我哋要快準嘅時候咧，其實只會摧毀咗細路仔成個學習嘅過程咯。係嘛？咁所以你見到我一再強調呢個位，我哋第一個轉念嘅地方就係放低快狠準啦。我哋一般講咧，家長對於細路仔嘅註冊點係喺邊度咧？好多時就喺行為上高，係嘛？咁因為係大家淨係睇到行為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就喺行為嘅對錯上高去落墨啦，係嘛？所以點解好多家長好急於去執正細路仔？嗱，如果你係呢種咁樣嘅pattern 嘅話咧，其實意味住咩咧？你睇到細路仔淨係睇到行為咯，係嘛？咁睇到行為，咁即係意味住咩啊？你睇唔到後邊嘅嘢啦。後邊嘢包括咩啊？情緒，細路仔後邊嘅情緒狀態。其實你知道細路仔咧好細個，我哋上一堂講咗下，細路仔理智能量係滯後發展嘅。理智係同一個人嘅自律啊、自制啊、守規則、守規矩係有關。當佢呢個能力未充分發展出嚟嘅時候咧，細路仔大部分行為其實都係由情緒去推動嘅。所以如果你要糾正嘅行為咧，首先唔係從行為入手，其實係幫佢處理嘅情緒，係嘛？所有細路仔嘅行為係源自於情緒，而唔係行為本身。嗱，記住下。所以如果你淨係喺行為裏面去執正佢啦，而冇處理到個背後情緒咧，我話俾你聽，佢嘅行為都會反彈啊！你今次執佢，下次又嚟；今次執完佢，下次又嚟，係嘛？咁其實意味住咩啊？你冇體察到細路仔嘅情緒狀態咯，係嘛？嗰個更加深層啊嘛。咁而大家如果跟我學性格形態學啊、個性教養咧，我仲要大家要睇到一樣嘢係咩啊？叫心理需要。心理需要係更加深層同埋係持久嘅呢個力量。所以我哋喺家長最痛個性教養有辦法嗰課，未有個好重要嘅標題嘅，就話要改善細路仔嘅行為，必須要滿足佢嘅心理需要。你冇滿足到佢心理需要，你係喐唔到佢行為嘅，好嘛？所以我哋點解用性格開始啊？因為性格就直接探取佢心理需要嘅呢個層次啊嘛，係嘛？係咪更加根本啊、更加究竟嘅方法啊？所以我成日話我點解我嘅個性教養同坊間嘅好多類似嘅課程唔同啊？因為坊間好多時咧，淨係喺行為層面教你一啲方法可能再進一步咧，就喺情緒層面教你一啲方法。咁但我教大家咧，就係要從心理需要呢個更根本嘅切入點去了解細路仔，係嘛？咁同時咧，你了解細路仔心理需要咧，同時會調整咗家長嘅期望。你要留意，我哋好多時咧，我哋去對細路仔好多行為，點解我哋覺得咁猛？佢哋咁刺激我哋自己咧？有陣時好多時係大人嘅期望錯置咗，
你嘅期望唔係由細路仔本身嘅特質出發嘛，只係用你自己嘅一廂情願啦，又或者你自細你爸爸媽媽點教你，你而家就用呢啲方法去教細路仔，用呢種方法去期待細路仔。當細路仔唔符合你期望，咪爆咯。好多嘢情況係咁樣出嚟噶嘛。所以我哋個性教養咧就係通過性格呢個切入點，你用翻細路仔嘅特質去了解佢啊。用咗呢個性格特質去了解嘅時候，同時就調整咗你嘅期望啦嘛。咁你咪冇咁易爆咯，係嘛？更何況我再補充咗後邊嘅一啲所謂腦神經科學嘅一啲根據嘅時候，咁你就知啦，嗰啲係自然律嚟噶。我哋教細路仔，如果教得好，教得容易嘅話，你一定要符合呢啲自然律噶，你冇得一廂情願噶，冇得你快很準噶，得唔得啊？係嘛？所以唔好再做啲戇居家長啊！跟住落嚟同大家探討一個現象啦。當個細路仔好地地突然間有啲嘢引發佢情緒高漲，去到一個我哋叫情緒紅點，係嘛？好，而家問題就係當佢個情緒溫度升到情緒紅點嘅時候，你點接招？咁以前嘅家長就係咁啦，就係用咗個十二雷區啦。咁多家長會傾向用十二雷區啊，其實就係12種方法，若想用最快嘅方式去制止細路仔嘅行為，或者令到細路仔跟你嗰套去做啊嘛。十二雷區其實係點啊？淨係睇到細路仔嘅行為層次啊嘛。而當時係大人係冇照顧到佢嘅情緒同心理需要噶，係嘛？所以點解叫十二雷區啊？你做嘅嘢唔夠勁咯，唔係從根本層面入手咯，治標不治本咯。你恐嚇佢係嘛？你鬧佢係壓住咗佢而家嘅行為啫嘛，但係佢後邊嘅情緒仲喺度滾動緊。因為大人用咗十二雷區嘅方法，令到細路仔冇辦法獲得理解，於是佢哋就會由呢個情緒紅點再上升到一個叫爆發點。喺爆發點，你就會見到佢哋咧發脾氣啦、點地啦、大叫大喊啦，有啲黑晒面啦。唔同大人講嘢咧，跑咗去啦，等等呢啲比較相對激烈嘅行為。喺呢度必須要補充一點啊嚇，當細路仔處於爆發點嘅時候，我哋通常都唔會做共情嘅，因為你講乜都冇用。喺呢一刻最重要嘅嘢係令到細路仔冷靜落嚟。咁冷靜嘅方法可以點做呢？首先呢，最重要就係事前大家訂立咗一啲規則啦，就係當細路仔如果情緒爆發嘅時候，你哋會點做呢？但係呢，如果你當場去譬如要佢收聲，或者要你冷靜一下等等呢啲做法，好多時嘅細路仔會更加受到刺激，因為你叫佢冷靜咧，喺細路仔嘅主觀感覺上高咧，係覺得俾你責罵緊嘅。而且好多時有啲細路都會同大人講翻：我而家冷靜唔到啊！即係話呢，其實唔係個細路仔唔想冷靜，而係佢情緒機制已經處於一種亢奮嘅狀態。唔係佢一時三刻可以平靜落嚟。當然，點解個細路仔會突然間走到呢個咁亢奮、咁激憤嘅狀態呢？亦都係因為家長冇好好留意到，當細路仔處於情緒紅點嘅時候，即時做好共情嘅功夫。調翻轉，佢哋嘅做法呢，係令到佢由情緒紅點高漲到一個爆發點。所以呢，我哋即係又再反覆去提翻大家，點解十二雷區嘅做法係不可取，就係不知不覺大人係用錯咗方法去處理細路仔嘅情緒同埋脾氣，令到件事係更加困難，而唔係更加有效地去處理。好，咁我哋而家就要轉一個角度啦，就係當細路仔處於呢個情緒紅點嘅時候，我哋千祈唔好再推高佢嘅情緒到爆發點，而係喺情緒紅點嘅時候呢，就開始做共情啊、陪伴啊、雙向共情啊呢啲方法。其實係做緊啲乜嘢？我哋直接去心理需要嗰個位去處理嘅行為。點解我哋咁講？當細路仔出情緒嘅時候，其實佢係表達緊佢自己嘅內心感受。當一個細路仔要表達語言能力未到，其實好猛㗎嗰個狀態，係嘛？即係等於你出情緒，你喺公司或者屋企有啲嘢好唔開心，你想爆啊，你想揾人傾啊，但係揾唔到個電話，個電話都唔知喺邊度，又或者你把口綁住咗，你想講大嗌都唔得，
嗱，其實呢種狀態就等於個細路仔出情緒，但係語言能力未到。咁即使你話佢語言能力到都好啦，佢識講、識大嗌啊、識講，甚至識講粗口都好啦。個問題就係喺呢一刻佢嘅心理需要係乜嘢咧？呢一刻佢嘅心理需要係被理解同埋被聆聽。咁嗱，你留意啦，十二雷區之所以為雷區，就係佢冇聽細路仔講嘢啊嘛，係嘛？冇同細路仔產生聯繫啊嘛。咁但係好多家長就有個以往好容易有個教養執念㗎。哇！我而家咁樣聽佢講，佢一輪嘴，咁咪當咗我好似已經認同咗佢嘅行為。咁嗱，呢個又係教養執念嚟㗎嘛。我哋話我哋可以理解或者接受細路仔嘅情緒，情緒冇所謂啱唔啱，但係我哋可以唔接受佢嘅行為。嗱，我哋要將情緒同行為分開兩邊。所以當細路仔猛，佢要講發脾氣，佢想講一啲嘢，佢想表達一啲嘢，呢刻佢最強嘅心理需要係被聆聽，情緒上高被接受。所以呢刻我哋其實就係需要做共情。點解共情咁重要？就係正正 hit on 佢當時嘅心理需要咯。呢個心理需要滿足到，我哋慢慢先至推喐佢嘅行為，改變佢嘅行為。呢個心理需要冇做到，我哋就我哋要推喐佢嘅行為咧，改變行為係事倍功半啊。咁最後咧，我哋先會揾解決方法啊，然之後或者講道理啊咁樣。咁但係大家記得啦，以往大家做嘅方法就 bleep 啦，即係個細路仔一去到情緒紅點情緒紅點爆啦，即將要爆啊，咁中間有伴隨住可能佢又做錯咗一啲嘢嘅時候咧，大人就急於尋找解決方法嘛，又或者急於講道理啊嘛。而你嘅解決方法其實就係單向噶嘛，係你覺得啱乜嘢啱乜嘢錯，即時個細路仔糾正啊嘛。係嘛？係咪成個做法係違反咗我前面講嘅嗰個原理啊？係嘛？一，你淨係從行為入手，你冇處理心理需要，得唔得啊？咁所以你發覺以前點解做到大家咁勞氣啦？就係違背咗一個咁重嘅原則。OK， 嗱咁啊，從今以後我哋唔好做嗰啲戇居家長啦，係嘛？好。咁啊，講下共情之前嘅心理調整嚇，呢個又係啦，大家記得嚇，我講嘅唔單止係方法，亦都係心法。心法就係一啲心理質素嘅調整。大家會發現咧，我後尾講嘅方法咧，其實都唔難，好容易嘅。但你發覺最難嘅係咩咧？係個細路仔爆。嗱，講真，佢爆嘅時候一定會引動咗你情緒不安啦，令到你猛，令到你燥啊。而你從呢種已經被刺激嘅狀態，而調服去一種共情嘅心態咧，其實呢個先係最難。所以好多時咧，上我呢個課嘅時候咧，大家聽嘅時候好開心啊，係啊係啊，好啱啊啱啊，對啊對啊對。但係翻到埋位嘅時候難做嘅地方就係咩咧？你嗰陣時都爆，你點樣由爆嘅狀態轉去一種共情嘅心態、平和嘅心態去做共情嘅技巧咧？呢個係最大挑戰。共情之前咧，一定要確保自己心平氣和，態度上係準備聆聽嘅，好嘛？咁但係好多反映家長咧，遇到細路仔一出情緒或者行為不當咧，就會迅即預判事情，加以責罰。嗱，我都要特別提大家咧，如果你真係好典型反映嘅準家長咧，其中一個好容易犯錯嘅地方就係你太快預判咗件事啊！我記住啦，如果細路仔你冇通過共情讓佢講清楚佢心裏話嘅時候咧，關於細路仔嘅好多行為咧，我哋可能會太快預判咗。嗱，你一預判，跟住要窒佢，個細路仔會同時覺得委屈嘅。委屈其實亦都係一種負面情緒。你諗下個細路仔已經之前唔開心，已經要倒垃圾，你再加多個負面情緒俾佢咧。對個細路仔就好唔健康，得唔得？尤其是我又再講啦，個細路仔個情緒，嗰個神經系統好幼嫩。你要佢承受委屈呢種即係質素咧，其實好辛苦嘅，對細路仔，大人都辛苦啦。你諗下細路仔係咪更加辛苦？所以有啲嘢唔好快欲速則不達，係嘛？如果你做額外加多個負面情緒俾佢，仲麻煩，得唔得？咁所以咧，共情之前咧，先確保自己心平氣和啦。
嗱，呢度我又特別講啦，咁但係即係尤其是如果有啲家長你本身又係發緊準，又係高能量咧，你發覺好難做到呢樣嘢㗎。咁你發覺你仲未自己嘅心平靜到落嚟，仲係即係嗰啲火仲出緊咧，咁唔好做住先，你行開先啦，係嘛？咁你可以即係就住你呢種性格嚇，尤其是如果你嘅細路仔亦都係高能量性格嘅時候咧，就住你哋大家都係高能量性格嘅時候咧，你預先可以有個君子協定，就係當大家發脾氣嘅時候，喺嗰刻大家要即係冷靜一下。嗱，呢啲説話唔好臨場先講喎，預先要同個細路仔講下。咁你咁做，佢都會咁做啦。咁譬如大家都要冷靜嘅時候，可以做啲乜咧？會行開一陣啦，或者大家都飲杯水啦。嗱，跟住細路仔會模仿你嘅行為㗎，得唔得？你咁做嘅時候，佢自然即係嗱。當然你行開，佢係咪行開唔一定。你去飲水，佢係咪會跟住飲水，亦都唔一定。但係問題就係你一冷靜到落嚟嘅時候，個細路仔好快亦都模仿咗你呢種冷靜嘅行為。所以有陣時我哋叫細路仔冷靜，冷靜唔需要㗎，你冷靜就得㗎啦。你冷靜佢就會慢慢冷靜㗎啦。好嘛？咁即係預先你同佢協定有一啲做法啦，咁樣會好好多嘅。咁但係就唔好即場啊！即係如果你之前冇協定，跟住埋位你又一味叫個細路仔冷靜咧，嗱唔得嘅，因為細路仔喺當時嗰刻咧覺得你叫佢冷靜咧，呢句説話等同於鬧佢嘅，佢會錯誤解讀嘅，好唔好啊？咁預先做好呢啲準備咯。咁你話我真係平靜唔到落嚟咧，嗱你平靜唔到落嚟就唔好共情啦。個細路仔會收到錯誤信息㗎。共情本來係一個好 positive 嘅信息，但係你後邊嗰種猛嗰種肉緊個心仲喺度頂住、戳住、嗰啲語氣都零舍差嘅時候咧，個細路仔會識得聽。即係你技巧上高做緊共情，你個心態仲未係共情，咁就寧願唔好做啦，係嘛？嗱，唔好夾硬做喎。如果唔係細路仔以後唔信你嘅喎，覺得你假嘅喎。所以呢個反而適得其反下，先俾咗個 reminder 大家。咁嗱，最好嘅方式係咩咧？其實就係夫婦兩夫妻去做，因為當其中一個家長爆，就另外一個家長做共情。嗱，咁就會令到共情呢樣嘢咧容易做啲，因為始終講真大家真係對住細路仔好多時好撩火噶嘛。你真係撩起個火，你真係話轉就轉咩？個脾氣個情緒話平靜到落嚟，平靜唔到咩？但係如果呢一刻有阿爸爸喺身邊幫你做共情，或者有媽媽喺身邊幫你做共情，效果係咪好好多啊？係嘛？你又唔使咁難頂。係嘛？個細路仔又即係有陣時個細路仔又會覺得好奇怪你前面先鬧緊我，突然間即係你調整到都好啦。個細路仔有陣時都覺得好似你真係咁快可以冷靜到落嚟，即係佢自己都會 puzzle係嘛？所以大家由此可知，共情都唔係簡單嘅事嚇。第二點啦共情係需要雙向嘅要細路仔理解大人。都有不滿不過你要細路仔理解大人不滿之前咧，你要先共情細路仔啦，係嘛？咁但係一般嘅情況，我哋會遇到就係咩咧？當一啲麻煩嘢一出現嘅時候咧，大人好多時係率先搶白，即係一輪嘴係嘛？並且係要細路仔知道大人有幾不滿，哇，好凄涼，你發唔發覺成件事係嘛？即係本來就應該係大人去理解細路仔有幾唔開心，但係你會發覺好多情況咧係大人咧嗰種一輪嘴鬧你嘅潛台詞就係要個細路仔知道你有幾不滿，去共情咧。其實某程度係要求自己嘅 EQ 有咁上下高嘅。細路仔唔開心，我哋嘗試明白佢點解唔開心。但係咧就唔係調翻轉咧，要細路仔明白我哋大人有幾唔開心，係嘛？當然啦，即係令到你唔開心嗰個細路仔係大家都明白嘅。好，第三個啦，當你去共情嘅時候啦，咁細路仔會倒垃圾啦，咁希望大家保持一種真係用心去聽唔係呢個細路仔一路講嘅時候，你就望下手機接下電話咪死得啦。同埋唔好帶任何目的啦。咩叫唔好帶任何目的啊？即係話唔好通過共情撩佢講嘢，然之後探聽佢後邊嘅嘢。
嗱，尤其是咧去到幾時咧，就係當個細路仔進入青春期。嗱，大家知道啊，共情咧係講真，任何年紀都啱㗎，大人都啱㗎啊。咁啊，尤其去到青春期咧，咁啊，可能細路仔會多咗好多秘密啦。咁你又學咗共情，又之前又覺得幾好用啦，到大個嘅時候咧，就想用共情嘅方式套嗰啲説話啦。嗱，話俾你聽，啲細路仔慢慢都會好醒目㗎。如果感覺你用共情嘅方式套佢講嘢嘅時候咧，佢就會 cut off 㗎啦。嗱，千祈唔好話，我記住啊！而家就係要個細路仔保持同你溝通咯。如果有一天佢察覺咗呢樣嘢而唔同你溝通咧，就適得其反啦。第二樣嘢咧，亦都唔好因為焦慮啊，焦慮壞咗件事情啊。但係我之前講過啦，焦慮會令到家長放大咗件事㗎嘛。咁最後咧，亦都唔好將細路仔咧變成一個必須極欲即係要解決嘅問題。咁你話，咦，佢做錯嘢喎，我做得唔好喎，唔係要解決問題。係，最後都係要幫佢糾正佢嘅行為，做翻好啲嘢。但係唔好將呢個心態咧上腦上得唔教慣，係嘛？否則嘅話，你聽唔到佢説話，你淨係聽到乜嘢咧？就聽到自己想聽嘅嘢，或者你講嘅説話咧，不斷就想暗示佢啊、誘導佢啊，去做你想佢做嘅嘢。嗱，個細路仔又係慢慢聽佢識得聽。用翻成人嘅世界去諗啊。當我哋唔開心，我哋講嘢俾人聽嘅時候咧，其實最想對方就係你聽得噶啦。其實有陣時咧，即係你唔需要俾翻好多建議我，唔需要俾翻好多誘導式嘅問話俾我啊。當我哋嘅情緒咧表達咗、釋放咗之後咧，其實我哋都知道點樣補鑊噶件事。係嘛？所以倒情緒垃圾點解咁重要？其實倒情緒垃圾倒咗咧，人嘅理智就會恢復噶啦。我話俾你聽，呢樣嘢喺細路仔係好容易印證噶。只要細路仔你幫到佢用共情去倒情緒垃圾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佢倒得清之後咧，佢慢慢去再講翻前因後果咧，佢都會講得翻啊！我之後應該點做？唔需要你去睇佢，佢咁樣咧係學嘢學得最好噶。咁樣真係可以提升佢自己嗰個理智能啊，反而係嘛？所以你發覺，如果長期嘅細路仔係處於情緒壓抑啊、情緒不安啊，家人又冇同佢共情嘅時候咧，佢嘅理智能、自律能力一定低。共情嘅時候一定要有時間聽下，千祈唔好勉強啊、敷衍了事啊，係嘛？等細路仔感受到我大人係聽緊佢嘅。得唔得？所以唔好為做而做嚇，人到心不到呢個係非常差嘅一件事情嚟嘅，好嘛？喺大人世界都係啦，你打電話俾個朋友想吐苦水，但個朋友咧一邊聽一邊揸住你電話咧，一邊食嘢 ，for example，或者一邊做緊啲嘢，咁你自己聽到都唔自在啦。同樣嘢喺細路仔身上一樣㗎咋。